貧窮係限制想像。係冇諗過跳舞玩一個興趣班都可以使咁多錢。大部分香港人認識佢到今日都繼續講呢，就要講到2006年嘅時候，咁就應該係佢最多新聞嘅時間啦。其實佢就好熱衷於拉丁舞嘅。咁拉丁舞呢，但係佢都係大家都係咁樣報個班去跳舞，知道佢個學費係貴啫。咁但係點解會搞到上新聞呢？嗱，因為呢，佢爆出嚟最得人驚嘅呢，就係話有一個私人銀行嘅一姐，即係佢係呢個部門入邊嘅一個好高級嘅一個行政人員。佢係用咗1億銀去學跳舞，而係因為呢個1億銀嘅學費，而同佢嘅跳舞老師呢就發生咗訴訟嘅。咁你一聽見1億銀嗰陣時，2006年話用1億去跳舞。當時嘅1億啊嚇，係啊，而家係2026年，諗下嗰陣時嘅1億可以買幾多嘢？12萬幾一個月，即係教佢跳舞。跟住後來因為贏咗賽啦，咁你又變16萬幾一個月啦。咁但係都 OK 啊，咁我就算計翻1年咁樣，咁都唔會1000萬啦。喂，你俾得起咩？你講到 OK 啦。我而家 Brenda 小姐聽完我自己都想做 old money 啊。危險人物2.0特別版。今日嘅危險人物2.0係咪好特別呢？你睇到呢個現場環境好靚啦，我身邊有個靚女啦，咁我諗大家都好熟悉佢啦，唔使我多介紹啦。佢就係 Brenda 呂善平，大家所熟悉嘅大佬 B。但係我而家都好少用呢個名啦。咁啊，啱啱呢2年我就去咗讀書啦，咁同埋咧而家又經營呢個婚禮場地啦，咁大家可以叫翻我做 Brenda 啦。咁你咧就話你呢2年讀書啦，咁講真，你係讀緊法律嘅係咪？係，冇錯。你而家香港大學校外進修學院 Space 嗰度讀緊法律嘅。嗯。咁佢讀緊嘅學院咧，亦都係當時咧我讀嘅學院 Space 嘅。咁我咧就係從呢一個路徑一路咁行，就行到去做到律師嘅。咁而家 Brenda 咧就係行緊我嘅路啦，已經好近㗎啦，因為好多人都已經搶住請你啦嘛。多謝托賴啦。咁呢2年咧，我已經完成咗啦。其實我就放緊暑假嘅，咁啊趁住暑假呢個時間咧，就打呢份暑期工啦。咁同埋咧，我就喺呢2年完成咗之後，其實我就已經係一個有牌嘅法律行政人員啦，即係俗稱咧叫師爺啦咁樣。咁好啦，咁嗱阿 Brenda 咧，佢會同我一齊咧，就係做一系列嘅比較特別啲嘅關於女性嘅案件。咁所以咧就好輕鬆咁樣，我哋會講一啲大家都好城中想知嘅即係八卦話題嘅一啲女性案件啦。咁今日我哋要講嘅咧，嗱，我俾你睇一樣嘢先 ，Brenda， 你睇下嗱，呢張相片上邊，你睇下呢個女人靚唔靚？非常之靚，佢體態好靚啊！嗱，呢個女人係已經有80歲㗎啦嚇，呢個係近照嚟嘅。咁你睇到咧嗱，一個咁嘅年紀嘅女仔啦嚇，即係佢雖然係一個你要80歲，好多人就會叫佢做阿婆啦，係咪？係。咁但係呢一位嘅女性咧，我哋絕對唔可能咁樣叫佢嘅。嗱，你頭先所講佢體態好靚啦，同埋你睇下佢嗰個下巴咧，嗰個 jawline 咧，嗰條線咧。嗱，女人老唔老咧，就係睇佢呢一條線咧，仲有冇嗰個 shape 出嚟嘅，仲有冇嗰個形狀出嚟嘅。因為老咗係會全部向下垂嘅。冇錯。你睇到佢咧，完全係好似一個少女咁樣，個輪廓係非常之分明嘅。咁同埋佢身形好靚，係咪？咁你睇翻同佢同齡嘅，就算你講時裝設計師 Vera Wang， 你睇到佢咧都只係一路係咁瘦嘅啫，但係唔係健美噶嘛。咁嗱，呢一位嘅女士咧，佢而家呢個相片係已經80歲嗰陣時即係影㗎啦。咁我哋睇翻佢較前嗰啲相啊。咁呢一張相咧，其實我見到咧就已經係20年前嘅相片嚟㗎啦。咁但係其實同你啱啱俾我睇嘅近照咧，其實我又覺得唔係差太遠。咁而且你講得好好啊，佢嗰個嘅體態啊，或者佢個 jawline 咧，呢啲咧都睇唔到係整容嘅痕跡，完全就係好自律，同埋咧佢應該係做好多運動，所以得翻嚟嘅成果嚟嘅。冇錯啦，咁你見到佢一路演變啦，咁佢其實一路都保持到咁嘅身形。嗱，佢呢一個嘅身形嘅保持咧。你睇下我哋好似啲年紀大咗人又話有骨質疏鬆啊，又話我哋啲骨唔掂啊，骨膠原又流失咁樣。係啦，咁你睇到佢冇嘅喎，係嘛？咁佢呢個就係因為佢個運動啦，即係好似有啲人係練功夫啊，又或者係甚至乎你係勞動嘅農民，佢哋嘅身體都係好嘅。咁但係當然佢係有好多保養，佢變咗咁靚啦。咁嗱，呢位女士嘅背景咁究竟係乜嘢咧？點解我哋今日特別咁講佢？佢係點解咁靚咧？咁樣嗱，佢呢個靚咧同埋錢咧，其實都好大關係㗎。係即係佢當然係有咁樣嘅資源。有咁樣嘅錢，佢先至可以有咁樣而家咁靚啦，係咪？咁當然佢嘅用嘅護膚品係會特別靚啊，佢嘅衫係會特別靚啊，佢住嘅環境會特別好啊，同埋佢嘅跳舞。我哋今日就係講佢嘅跳舞啦。咁佢其實第一次喺大家嗰個視野入面出現，或者大部分香港人認識佢，到今日都繼續講呢，就要講到2006年嘅時候，咁就應該係佢最多新聞嘅時間啦。
咁呢一個時候咧，其實佢就好熱衷於拉丁舞嘅。咁拉丁舞咧，但係佢都係大家都係咁樣報個班去跳舞，知道佢個學費係貴啫。咁但係點解會搞到上新聞咧？嗱，因為咧佢爆出嚟最得人驚嘅咧，就係話有一個私人銀行嘅一姐，即係佢係呢個部門入邊嘅一個好高級嘅一個行政人員。佢係用咗1億銀去學跳舞，而係因為呢個1億銀嘅學費，而同佢嘅跳舞老師咧就發生咗訴訟嘅。咁你一聽見1億銀嗰陣時，2006年話用1億去跳舞。當時嘅1億啊嚇，係啊，而家係2026年嚇，即係好犀利喎！你諗下嗰陣時嘅1億可以買幾多嘢，係嘛？咁好啦，咁爆出嚟嘅時候咧，簡直係所有人都突然間講句貧窮係限制想像。係冇諗過跳舞玩一個興趣班都可以使咁多錢，咁係咪因為佢揾好多錢，而且佢跳舞嗰個形式係點啊？係咪因為好多堂而搞到一個咁大嘅學費咧？點解會咁貴咧？第一就好似你講啦，佢嘅次數多啦，但係最重要咧都係嗰個老師嘅名氣。咁原來咧，你去參加一啲國際嘅比賽，你每一次贏咗咧，你個老師都會加價嘅喎。咁佢贏好多好多嘅。咁所以你頭先又問我佢係咪好多錢？佢係。點解佢係咧？因為佢係私人銀行嘅一個高級嘅人員啦嚇，即係佢去揾到一啲好有錢嘅客。會去匯豐嗰度投資，咁佢會有佣金收嘅。佢每一年嘅佣金有7000幾萬。咁你話佢有幾多錢啊？咁所以佢就可以揾一啲比較即係高端啲嘅興趣。咁同埋佢嗰個工作嘅需要，其實佢自己個圈子啲朋友咧，好多都係闊太，佢哋都係好醉心於拉丁舞嘅。嗱，你講到呢度啦，不如講一講個時代背景俾大家聽啦。咁嗰陣時應該係2000年嘅時候啦。咁突然之間咧，就上流社會咧就興起咗一股跳拉丁舞嘅熱潮。咁好多咧城中闊太嘅身邊咧都會出現咗一啲好靚仔啊、好後生啊，又好識跳舞一啲嘅舞蹈老師。咁一陣間你會聽到咧，呢啲舞蹈老師咧唔淨只係同你去外國嗰度表演出賽嘅喎。咁除咗跳舞之外，上堂以外咧，佢哋平時仲有好多嘅場合要出席啦，例如有啲參舞會啦，咁同埋有一啲大型嘅公司活動啦。咁佢哋除咗要練一身武功之外咧，亦都最緊要係佢嘅舞伴啦。咁而呢一啲老師咧，其實就係長期會擔當佢哋嘅舞伴嘅。咁所以咧，喺好多公開場合咧，老師嘅身份就好重要啦。咁啊，跟住咁當然咧就出現好多緋聞啦。咁有好多一啲城中富豪啊、超級富豪啲老婆咧，就俾人哋揾到咧，就同嗰啲跳舞老師咧就過從甚密啦，咁咧就會俾影到咧喺咩巴黎嘅餐廳嗰度啊，燭光晚餐啊，又呢樣又嗰樣啊咁樣。咁嗰陣時跳舞嘅嗰啲名人入邊咧，就有高官都去跳嘅，先頭高官跳先嘅，陳方安生啊，你啲手袋黨啊，鄧蓮如啊，跟住仲有田少佢哋啊，咁李麗娟啊，咁啊全部都係即係都係上流社會或者一啲官員咧，佢哋就中意嘅。咁啊跟住又蔓延到去咧啲闊太嗰度咁跳啦咁樣，咁啊好似跟住又好似有好多嗰啲即係有啲分辨啊，又有啲好多個內幕啊。咁嗱，呢個講係2006年啦。咁而家呢個時代咧，其實就比較嗰班跳舞嗰班闊太咧就老咗好多㗎啦。咁當然都會有啲新血加入啦。佢最後一次呢啲跳舞群組見報係幾時啊？早幾年疫情2021年咁上下嘅時候，就即係啱啱有個好大型嘅所謂跳舞群組。跟住因為佢哋都要靚㗎嘛，咁每次都要着晒啲好名貴嘅舞衣啊，又化晒妝，咁冇理由戴住個口罩。咁同埋有部分人跳舞，咁喺部分人又喺隔離餐飲咧，於是就爆出咗，即係好多人都感染咗啦。就係嗰個跳舞群組啦。咁嗰個跳舞群組咧就喺灣仔嘅。咁你會見到咧嗰陣時嗰個學校咧，灣仔有間跳舞學校，好大間嘅。咁呢間跳舞學校咧，其實係差唔多係成班嗰班有名嗰班老師咧，都係同樣嗰班人㗎啦。咁咧就呢一個跳舞老師咧，就其實都係同呢個黃義智，我而家80歲都仲咁靚嘅呢個 Monica 啦。就係嗰陣時啱啱開始學舞嘅時候咧，都喺灣仔區嘅。嗰陣時呢一個咧就係一間叫時代舞藝學校嘅。咁其實佢本身咧都係一大班嘅外國老師，咁有啲係英國人，有啲係意大利人咁樣啦。咁佢哋就聚埋一齊，咁就喺香港嗰度大展拳腳啦。因為開始揾到咧越嚟越多客路咧，佢哋都係一啲上流社會一啲貴族嚟嘅。咁佢哋每次收個學費咧，其實都幾高㗎喎。咁最初咧，嗱聽落去而家。即係一陣間比較嗰啲數字，聽落去相較起上嚟咧就冇咁揦脷嘅。最初就1000零2000蚊一堂，咁但係後來可能好似你頭先咁講啦，即係啲比賽陸續又贏啦，咁同埋可能要包起一個比較長嘅時間咧，咁嗰個學費就會好高昂㗎啦。咁但係最初咧喺呢個灣仔嘅地方咧，咁就一班外國人，咁然之後就有一堆嘅客戶，咁就慢慢開始建立咗佢嘅事業啦。你話1000零蚊一個鐘頭咧，講係2006年係20年之前嘅，而家可能都要3、4千蚊一個鐘啦。要啦。咁同埋咧嗰
嗰陣時你話意大利嘅拉丁裔嘅靚美男同你跳舞啊，有英國嘅美男啊，啲全部都係啲洋男啦，又身形好好啊咁樣。咁但係咧，跟住咧就越嚟越咧就開始咧就每況愈下啦。咁尤其是好似而家去到而家呢個時候咧，咁咧就請咗好多嗰啲內地嘅，係即係北方嘅嗰啲型男，咁咧就嚟取代咗呢班人啦。咁老實講，咁都係一樣識跳舞嘅，咁一樣都係跳得好好嘅。咁但係就西餐同埋唐餐就有好大分別啦，即係咁樣。即係老實講 ，Michael Jackson 跳一隻舞，即係跳出嚟就係有啲唔同啦。即係你話係咪 Michael Jackson 佢跳就係特別有啲唔同嘅係咪？即係有嗰種格咯。咁嗱，頭先就講咧，咁呢個 Monica 啦，佢有咩背景咧？除咗知道佢係呢個匯豐銀行嘅一姐之外，其實佢嘅家族都大有來頭嘅。呢個名字咧，可能大家都好熟悉啦，就係已故船王黃國同啊。咁另外咧，佢媽媽咧亦都係一個好出名嘅編劇同埋導演嚟嘅，咁就係江文珍。咁即使係佢阿姨啊，咁都係一個好出名嘅女高音嚟嘅江華。咁另外就係佢嘅哥哥啦，即係都要講下Monica 嘅哥哥係大律師黃則佐啊。OK，咁你講黃國同咧，你就唔好搞錯咗，唔係我哋香港嘅黃國同律師嚇，即係一樣咁寫一樣咁嘅名，但係佢係一個船王嚟嘅，佢爸爸係叫黃國同。咁即係佢係嚟自一個書香世代啦，就係一個好人家嘅女仔啦。咁一陣間你會見到咧，喺佢身上會發生一啲唔係幾好嘅嘢嘅，即係佢當眾咧係俾佢嗰個舞蹈老師咧，嗰個意大利舞蹈老師係當眾係侮辱奚落佢嘅。咁佢嗰個反應咧，亦都唔係我哋一般人可以理解嘅。個原因就係都係佢個大家閨秀嘅背景，佢個反應係咁樣樣嘅。OK，咁好啦，咁佢呢一個 Monica 啦，咁係出自一個名門啦，大家閨秀啦。咁你見到佢個背景，佢媽媽都係一個斯文嘅一個叫文化界嘅人啦，一個編劇啦。咁佢成家人都係好規矩嘅。咁當時咧，阿 Monica 開始嘅時候咧，佢係唔係話一下就喺匯豐嘅喎？係，佢最初其實喺大學畢業之後咧，佢本身都唔係讀一啲金融嘅學系嘅，咁佢其實係讀一啲電腦系嘅。咁但係後來佢就已經有喺外國工作啦，咁佢好快就入咗銀行界㗎啦。咁佢最初咧，其實就喺法國嗰度咧，都喺一啲大行嗰度做咗一段時間嘅。法國銀行啊，係咪？係。咁跟住佢就去咗呢個匯豐，去做咗10年啦。咁但係因為你知道佢家庭背景啊，所以好多嘢咧。都係你睇翻佢家庭背景，佢當然有優勢嘅。咁佢嗰啲客人咧，全部都係啲上流社會啊，好有錢嘅人啊，即係知道原來你係阿黃老闆啊，或者你係阿黃船王嘅嗰個女啊，咁都會對佢咧就會有信任。即係同埋咧，即係而家最近咪好多有套電影要出啊嘛，叫做《寒戰》啊嘛。咁啊揾咗好多 YouTuber 啦，咁咪揾咗我啦，但係我冇應承啦，就猛咁講咧咩叫 old money， 咩叫 new money。即係講咧香港啲傳統家族係點樣嘅，突然間暴發嘅又係點樣嘅。咁 old money 嗰啲人咧，其實就好少參咧嗰啲 new money 玩嘅。嗰啲大家族、老家族咧，好少話撈埋啲暴發戶嘅家族一齊玩嘅。嗰啲係真係另成一國嘅。嗰啲 old money咧，佢哋去開嗰啲地方咧，由細到大去開嗰啲地方咧，同埋嗰啲 new money 係唔一樣嘅。所以嗰啲共同話題咧都細好多嘅。但係如果你話詳細要分析咧，揾一集講俾你聽，你點樣可以分辨到邊啲人咧係世家子弟？邊啲人咧唔係嘅？咁如果真係要講 old money 同埋 new money 咧，咁阿 Monica 就絕對係 old money 嗰一個界別啦。咁你諗下咁多年前，其實作為一個女仔，佢可以大學完成，仲有放洋海外咁樣再揾一份咁高薪厚職嘅工咧，其實亦都係好唔容易嘅。咁呢個除咗係佢即係啲學歷啊背景之外咧，其實佢由細到大嗰個識見都令到佢之後所發生同埋面對嘅事情，佢嗰個態度係好唔一樣咯。同埋佢哋呢啲咧，即係比較咁有錢嘅咧，佢哋可以有資格咧，係有啲叫家族信託啦，或者家族辦公室啦。咁而家好多嗰啲咩人嗰啲騙案都係講自己做家族辦公室㗎啦。你個咩家族啫？你中咗6合彩，你有咗錢，你唔係代表你係一個名門望族，係兩樣嘢嚟嘅。即係有錢並唔代表你係名門㗎。名門你起碼都有3、4代咁樣上去。即係嚴格嚟講，李嘉誠都唔算係。即係佢都係佢爸爸有咗錢，咁又咁樣落嚟。佢哋唔係一啲叫做書香世代咧，即係由清朝嗰隻孔子嗰度可以睇到落嚟，可以推算到你起碼5代嘅，咁你先可以叫做名門。咁呢啲嘅家族辦公室啊，或者呢啲投資銀行咧，啲錢你知唔知點揾㗎？係咪有啲佢哋屬於佢哋嘅一啲財務嘅理財嘅組合啦，同埋可能例如有啲信託啦，或者甚至有啲人會搞慈善嘅基金嘅應該。嗱，Monica 嗰陣時做嘅咧就係私人銀行嚟嘅。係。咁即係話咧，如果以前嗰個計算方法咧，大概100萬美金咁樣你可以開啦。咁你開咗之後咧，而家可能係200-300萬咧，有啲比較大啲嘅銀行。
咁你開之後咧，就會有一個客戶經理去跟你啲嘢㗎啦。咁佢會幫你度身訂造咧，有啲乜嘢嘅計劃啱你嘅。咁你譬如係有一兩千萬美金嘅多餘錢，你唔係點使到嘅，咁佢就會教你投資喺咩地方，幫你度身一啲理財產品。咁好啦，喺呢個買賣過程中咧，即係你有陣時炒嗰啲嘢啦，咁你會有佣金㗎嘛？介紹咗即係你去做呢份理財產品，咁嗰個客戶經理咧，佢有佣金分嘅，即係佢唔係淨係一份底薪嘅。咁如果你有好多啲 old money 嗰啲人信你嘅話咧，其實 old money 啲人好多錢係用唔到嘅。係點解咧？簡單講就係話 old money 嗰啲人咧係會收埋好多古董嘅。即係等於咁講好似河東家族咁樣啦。係我哋一張凳可能就係你一層樓㗎啦。咁嗰張凳就係酸枝啦，就加埋一啲好古老嘅大理石啦，或者係我哋手頭上會揸住一啲畫。或者係唐伯虎寫嘅一幅畫，或者係康有為嚟香港嘅時候寫嘅幅字畫，嗰一幅嘢就已經可能係幾多千萬㗎啦。哦，唔怪得啦，我都聽過有啲就係私人銀行會做藝術品投資嘅，同埋以前睇過大樓有啲訪問咧，佢都好中意買好多名畫啊、字啊咁樣。我諗呢啲都係呢一方面啊。咁但係老牌家族咧 ，old money 係有好多呢啲嘢㗎嘛。好多啊嘛，譬如一盞燈啊，都值幾百萬啊，嗰啲水晶嗰啲好古老嗰啲。咁好啦，佢哋同埋會有好多物業收租嘅喎。係。即係以前由阿爺嗰代買落好多物業，咁嗰啲收租係一棟一棟樓收租嘅喎。咁你嗰啲錢剩咗落嚟嗰啲租金好多㗎嘛，咁你啲現金係多到不得了喎，咁你就可以攞去投資咯。咁所以如果佢識好多 old money 嘅人咧，佢係有好多幾代累積落嚟嘅財富。咁啊 Monica 嗰啲客都係嗰啲客嚟㗎嘛，係，所以佢一年嗰個佣金有7000幾萬，係一年咋嚇，仲未計佢底薪，同埋佢可能仲有做好多例如其他大行嘅一啲融資啊、收購啊，佢呢啲 project 佢都係即係主力去跟進嘅。又講下佢自己啦，佢自己其實都結過婚㗎喎，係，佢經歷過應該係2段婚姻嘅，咁但係都係早年嘅時候咧就丈夫就離世啦，咁喺呢一個過程咧，但係佢又即係。第一，佢就得到咗一啲遺產啦，咁令到佢嘅財富又繼續增加啦。咁而且咧，其實佢嘅生活咧就變得好瀟灑啦，因為佢自己一個人，亦都係冇小朋友嘅。咁佢嘅時間啦，同埋佢嘅財富咧，其實就可以自己完全去掌握啦。咁佢首先咧，我哋又講翻佢第一個學跳舞嘅地方。咁其實從頭到尾都係呢一間學校嘅。咁佢最初跟嘅老師咧就係叫 Gary 嘅。咁呢一個 Gary 嘅老師咧，一陣間其實後來都會再出現嘅喎。雖然佢冇再去跟佢學跳舞。咁啊，最初佢嗰個學費咧就只係1600幾蚊嘅啫。咁你話咧，雖然就係20年前，咁同埋咧即係放諸喺佢喺一個名流嘅一個學費嚟講咧，其實就唔算太昂貴。咁佢一堂通常就平均係45分鐘左右啦。嗱好啦，咁但係學下咧，其實呢一個運動就好特別嘅，就唔係淨係話我跳得幾好，佢哋嘅最終目標咧就係要參加啲國際嘅賽事啦。咁所以佢亦都可能喺佢嘅成長環境啦，嗱我都係一個即係要做高位嘅，咁而且我讀書又叻，樣樣嘢都係好嘅。即使我玩樣運動，我都要做到最頂尖。咁所以咧，佢慢慢咧就開始即係唔得啦，我要揾一個再好啲嘅老師，睇下點樣可以喺呢啲國際賽事入面咧奪取佳績啦。嗱佢咧好犀利啊！啲國際賽事，咁國際賽事咧分開啲50歲以上一啲組別㗎嘛，咁嗰啲佢贏晒㗎啦，佢冠軍贏晒，唔使講啦。佢去參加嗰時已經係差唔多50幾問到60歲，佢開始參加呢啲國際比賽。50歲以上嗰啲佢殺晒㗎啦，冇人夠佢鬥㗎啦。但係佢有本事去參加嗰啲18歲到50幾嗰啲個咁大嘅嗰個差幅㗎，係佢嗰啲都贏到。係啊，咁所以其實佢第一就係佢花好多嘅時間去學嘅。咁咧，我初時去睇佢啲資料嘅時候咧，我都諗住，咁你即係俾一個好貴嘅錢，咁但係你上得幾多堂啊？你一個禮拜1、2堂好未？咁啊點知啊？就真係嚇親我啦！原來佢係會花佢所有嘅時間，即係包括佢返工之前 lunch time， 咁佢當然就唔係普通打工仔得1個鐘啦，咁佢有2、3個鐘頭食飯嘅，咁但係佢咧就會喺 lunch time 都玩3、4堂，咁然後放工又再去跳，所以佢用嘅練習時間咧，其實係比一般人多好多嘅。好啦，咁嗱，我哋頭先講咗佢第一個老師啦，1600蚊一堂啦，咁跟住佢就開始覺得要去參加比賽啦，佢就更升華啦。咁第2級個老師係邊個啊？第2級咧就係一個我哋叫佢做母后啦。咁其實咧就係一個女士，佢就係英國人嚟嘅。咁但係呢個女士咧，我哋叫佢基納，佢個名叫基納，但係佢就好有來頭嘅，因為佢喺英國嘅時候咧就連續係贏咗起碼14屆嘅拉丁舞嘅國際賽事，係英國巴閉到咧係受即係俾一個勳章佢嘅，去嘉許佢喺藝術方面嘅成就嘅。咁呢一個咧就真係對佢一個好大嘅嘉許啦，兼且佢喺個業界入面咧就真係好大嘅名堂啦。咁於是佢就喺Monica 咧就同基納咧就去
有一段時間咧都係跟佢學跳舞嘅。嗱，呢個基納咧，佢英文名係 Fairweather 係咪？係 Fairweather。咁佢其實差唔多15屆㗎啦，佢都贏咗啦。咁呢個 Fairweather 咧，佢49歲嘅當年。嗯。咁咧佢個老公咧就細佢好多，老公得31歲嘅啫。佢個老公叫做Sakani 嘅。咁咧就呢個 Sakani 咧都係跳舞嘅，都係教跳舞嘅，但係咧就冇佢個老婆嗰個 Fairweather 咧，即係你個中文叫佢做咩啊？基納咁叻咁出名啦。咁呢個嘅老公咧 Sakani 佢有冇中文名啊？我哋不如或者可以叫佢舞王都得嘅。叫做舞王 OK 啦。咁呢個舞王咧就佢咧就係成單嘢搞禍晒嘅呢個人嚟嘅，即係呢個意大利人嚟嘅。咁咧就31歲靚仔咁樣咧，即係有少少你如果睇過嗰啲咩 Scarface 啊、花面殺星啊嗰啲意大利嗰啲黑幫電影入邊咧，佢就有晒嗰啲典型嘅格㗎啦，即係好瀟灑啊，好任性啊嚇，即係想講乜就講乜啊嗰啲咁樣。但係咧就真係多得佢唔少，成單嘢咧1億銀㗎，人哋嗰個咁大個客就係俾佢趕扯嘅 ，OK 就係啊，其實可能係可以好地地嘅，咁但係佢都係比較即係個性就比較有自己嘅性格啦。咁所以咧即係最終咧就結果要對簿公堂啊。咁但係其實佢本身就同阿母后學跳舞嘅，母后亦都好錫呢一個學生嘅。咁啊根據佢自己所講咧，佢又覺得即係大家年紀又相若啦，而且咧都惺惺相惜，覺得佢係一個好強嘅女人，亦都係大家為爭勝咧都係會好努力嘅。咁所以咧佢就覺得，唉，佢又俾咁多學費我，而且係一個咁珍貴嘅客戶，亦都係一個好得意嘅門生。咁所以母后其實對佢就寵愛有加，對 Monica 係非常之痛錫嘅。即係你講呢個母后就係呢個 Fairweather 啦，就係咁講個老公就係個舞王啦。冇錯。咁你講下嗰啲學費啦，不如佢哋先頭嗰時，佢個學費一路升級㗎，幾得人驚下㗎。首先講下母后先，都係高過最初代嘅老師少少嘅啫。你當2000零蚊一堂啦。咁 OK 喎，嗱，個第一個老師正常收佢1650蚊一個鐘，而家呢個2000幾啫。受分嘅喎。係啊，受分嘅喎，即係佢兩公婆都受分啊，唔係淨止佢啊。係啊。連佢嗰個小鮮肉老公都受分啊。小鮮肉老公，咁所以其實係抵嘅。咁但係可惜啊，即係點解個價錢唔可以太高咧？咁因為佢最終係要個搭檔㗎嘛，即係我一定要出去跳舞，我係女士，咁我就要一個男嘅舞伴一齊去跳啊嘛。咁所以咧，即係喺母后呢一個角色咧，就可以指導佢好多動作，或者教佢跳舞。咁但係如果出席宴會或者去做比賽嘅話咧，最終就係要揾舞王去負責啦。哦，即係佢要派埋個老公去幫手去做呢個生意先做得成功啦。冇錯冇錯。咁跟住個價錢開始升㗎啦，係咪啊？係啊，開始升啦。咁但係最初咧，其實都唔係話升得咁緊要嘅啫。咁但係咧，佢哋開始咧就進軍一啲比賽啦。咁喺個比賽亦都略有成就啦。咁啊幾次都其實可以贏到一啲獎項翻嚟啦。咁喺呢個時間咧，舞王就終於獅子開大口啦。咁佢就開始傾第一個合約。嗱呢個合約咧就喺2002年咁就開始嘅。咁呢一份合約就係1000萬港紙嘅。哇！聽落去都真係有少少限制想像。好在你前面鋪咗咁多 old money 咧，我聽完都比較即係而家都鬆容啲啫。如果唔係初時聽咧，我都覺得好誇張㗎啦。而佢呢個2001年收佢1000萬呢個合同咧，佢之前一年已經同佢做咗嘢1年㗎啦。係。因為正常嘅嗰一年2000零蚊一個鐘咁啊，教你跳舞啊，樣樣都正常嘅。但係咧就喺嗰一年開始咧，阿 Monica 開始贏啦，贏獎項啦，贏咗獎項之後，哇個心紅啦，跟住話不如咁樣啦，我哋就同你簽一個合約1000萬，但係1000萬咧其實都講你又唔可以話好貴，因為佢係無限學㗎嘛，佢嗰個 unlimited 㗎嘛，冇錯，即係等於我哋去做 facial 咁樣，有以前套票啊，以前你知唔知啊菲力偉咧，即係菲力偉又係啲 old money 會去嘅咧，即係一間。有個男人叫 Philip Wayne 嚇，佢嗰個係一個全女班嘅，即係全部女人先可以去嘅一個健身中心。以前啊，我哋講緊係1980幾年嘅時候，俾2萬蚊定3萬蚊咧，佢會俾你全一世人嘅 unlimited facial，lifetime 嘅，即係一世啊！係你可以去做成世 facial，嗰陣時幾萬蚊好多錢。沈德寶嚟賣廣告嘅時候嘛，沈德寶嚟你仲記得？佢嗰單又係一個大官司。原來咧佢同呢個老公搞咗呢個菲力偉咧，咁多年之後咧同佢離婚咧，原來間公司佢冇份㗎。哦，仲好似係即係佢哋嘅婚姻又好似唔知有冇註冊。總之嗰單又係好八卦㗎。嗱，我哋呢個八卦女性危險人物咧，第日就慢慢講下多呢啲八卦案件啦。好。咁咧佢而家呢個 contract 咧就好似我哋嗰啲永久 facial 咁㗎，係咪咁樣啊？嗱，都係嘅。咁不過就未至於永久，咁佢個年期咧就係大約2年嘅。咁呢2年入面咧，第一就無限咁樣上堂，無限上2公婆嘅堂，即係無論你要係上母校定係舞王嘅堂都得。咁另外咧就係有好多嘅宴會啊，咁你亦都係無限咁樣咧可以邀請
即係佢一定要做你嘅舞伴啦。咁另外咧就係要講緊最重要嘅係去比賽，去比賽咧就指定一定要舞王咧就係同佢一齊搭檔去出賽啦。係啦，咁我哋話如果你唔得閒都唔得㗎，你要擺我做優先嘅。譬如我嗰晚要去跳舞，要茶舞，有啲 tea dance 嘅茶舞嘅。係。咁咧你咧有咩唔得閒嘅？你要推晒，你要陪我去跳舞先，因為我俾1000萬你啊嘛。佢再預繳嘅喎1000萬，預繳咗之後，然後我要去出賽啦。你嗰輪幾唔得閒都好，你都要陪咗我出賽先，就係咁樣樣嘅。係。咁啊，但係咧呢個 Monica 都唔會話嘥錢嘅。學你話齋咧。朝頭早起身，未翻工之前就去跳啦。然後咧，佢食飯時間咧，我睇到咧，佢中間都跳3節嘅。係。即係你45分鐘一節，其實45乘3係幾多啊？即係都成差唔多2個鐘㗎咯喎。係啊，係啊。佢就喺嗰度就係學嘅咁樣，放咗工又去，咁基本上佢嗰啲係無限 facial 咧 ，facial 唔可以做咁多㗎嘛。但係佢可以。但係舞就可以係咁跳。係啊，舞就可以做咁跳。佢就一日去5-6次嘅，好似咁樣。而且係風雨不改嘅，除非就係佢有啲時間就要出 trip，咁就去唔到啦。咁但係佢翻嚟都會補飛嘅，即係就算星期6日唔使翻工，佢又去跳過㗎啦。但係咁講喎，法庭嗰度都有講話啦。雖然你好似睇見佢好着數咁樣，佢可以無限啦，但係因為 Monica 要出差，佢1年入邊有1/3嘅時間係要出差嘅。係。咁所以佢剩翻2/3嘅時間咧，佢係狂去跳㗎啦，即係攞翻。咁都啱嘅呢個，佢俾錢嘅係咪？冇錯冇錯。咁所以如果你話拉埋去計咧，咁啊佔佢哋舞王舞後佢哋總嘅時間大約係60%度啦，咁都會係去咗 Monica 嗰度㗎啦。咁但係咁講都有40%嘅時間，所以佢哋私底下咧其實都有接其他嘅客戶嘅，佢仲有好多即係闊太太嘅學生嘅。咁所以雖然咧佢就係優先嘅時間都俾佢，但係係咪代表佢就已經佔據晒佢所有，令到佢哋接唔到 job 咧？又唔係嘅。咁即係話佢第一份合約，即係正式簽嘅合約。其實佢嗰個合約一陣講埋都簽得好唔正規㗎，就係2002年，就係應該係去到2004年嘅咁樣啱啱？冇錯，啱啦。咁啊總共係2年嘅合約，而嗰陣時咧其實佢哋嗰個形式係咁嘅，因為平時我哋去學一個興趣班咁樣，人哋好少話整一份合約㗎嘛，咁啊通常都係開張單咁，然之後你係傾咗個學費咁啊俾學費啦。咁所以佢哋最初時去學跳舞咧，其實都係以呢個形式咁樣去交易嘅啫。咁但係好啦，咁因為咧有一個比較固定啲嘅條款啦，好似我哋頭先咁講任跳嘅，咁同埋一定要用你做搭檔嘅時候咧，佢哋就開始傾，不如要一份即係寫嘅合約好啲啦。咁最初咧舞王其實就去由佢提出個條件嘅，咁所以係呢一啲條件同埋係嗰個價格咧，都係舞王去提出。咁佢哋覺得合理之後咧，邊個去真係寫低咧，就反而係個客寫低嘅。其實呢個有啲搞笑嘅嚇。咁就係 Monica 翻去咧，就自己正正常常咁樣去打翻出嚟，然後就印出嚟，咁啊雙方簽名嘅。咁呢個就係佢哋做合約嘅形式啦。哦，即係第一份合約係有正規寫好晒嘅。係。因為佢跟住後邊又出現好多合約㗎嘛，嗰啲就係淨係收條啦。咁佢嗰啲錢係點樣俾嘅？預繳㗎嘛？預繳嗱，咁呢一個第一份咧，其實就講唔上叫預繳嘅，因為其實當佢哋傾合約嘅時候已經係進行中㗎啦。咁佢既然傾好晒啦，亦都係1000萬嘅價錢，我不如 full pay 啦，一次過俾晒你啦。咁亦都可以即係方便你又可以訂下機票啊，準備嗰啲整舞衣啊咁樣。咁呢啲都要錢嘅，咁所以佢好爽快，第一份係俾足晒錢嘅。係啊，講到訂機票咧，咁好啦，咁佢哋兩公婆咧，舞王舞後就陪咗 Monica 咧，就全世界啊去美國啊，咁佢就去做呢個參賽啦。係。哇！佢哋係作頭等機票㗎，Monica 俾佢哋坐頭等㗎。嗱咁樣講啊，普通人咧，即係譬如好有錢都好啦，都係會坐下商務客位已經唔錯㗎啦。頭等同商務客位個機票係爭好多錢嘅。係。譬如大概係5萬蚊一張商務客位嘅機票咧，頭等可能係25萬到30萬。係。係好多嘅，咁但係個分別係咪好大咧？少少啦，即係都有嘅。佢坐前啲，嗰個位大啲。如果你係坐國泰嘅，有魚子醬食咁樣啦，有套睡衣俾你靚啲嘅咁樣。咁但係咧，如果你係請人去做你嘅即係服務嘅，幫你提供服務嘅，佢兩公婆你都俾晒頭等。係真係錫到佢哋窿咯，咁然後仲要住啲酒店係靚到不得了嘅，即係淨係當係 VIP 咁樣啊！佢兩公婆就咁樣跟住佢去旅行嘅。係啊，所以其實你見到 Monica 係好疏爽嘅，咁而且係二話不說，即係每次要咁樣比賽咧，咁啊開張 check 㗎咯喎。不過講下，其實呢一個提起每一次出 trip 咧，呢一個數字亦都值得同大家分享下。咁啊聽講咧，其實佢首先嗰個嘅報名費啊，又或者係呢一個嘅比賽費用咧，其實都係已經係要幾萬蚊㗎啦。咁
啊由幾千蚊到幾萬蚊啦。咁然後咧就頭先講到嘅呢一啲嘅機票啦、住宿啦，咁同埋嗰套舞衣都唔講得少嘅喎。嗱，因為佢哋都係好着重佢哋個化妝髮型，咁同埋最緊要嗰套衫，你要好閃或者係要好飄逸嘅，咁你轉起圈上嚟嗰個嘅節奏感啊，同埋成個韻律都唔一樣噶嘛。咁嗰條裙咧，其實平平地咧，我見佢哋平均啊，聽啲報道所講咧，5-6萬你就走唔甩㗎啦。咁你如果捨得啲嘅，好似 Monica 咁樣咧，佢哋曾經有一條裙係整過上面有好多絲滑落水晶，係超過係100萬粒咁樣嘅講到。咁然後咧就每一粒都係人手咁樣釘上去。呢一啲裙咧，每一條出賽嘅裙就已經係價值不菲啦。咁前後加埋咧，每一次出賽咧，你預100-200萬港紙就走唔甩㗎啦。咁如果係比較豪爽啲嘅，真係以贏嘅決心好大嗰種咧，咁佢哋有400-500萬啦。咁但係有一個名媛咧，叫做 Ling Nelson 嘅。Ling Nelson 咧，咁佢就真係好誇張啦。據講佢燒過咧，試過係100萬美金，即係都折合翻嚟都差唔多成1000萬港紙啦。咁就去包一次 trip 㗎。咁呢個阿玲咧嚇，即係我哋叫 Ling Nelson，其實佢個名阿 Ling 咧，柏玲啊，應該我諗都係華裔嘅。咁啊，陣先至講佢啦。咁啊，好啦，呢個都係關鍵人物嚟呢個案中。咁但係咧就頭先所講佢去旅行啦，咁佢唔單止係用最好嘅招待俾佢哋啦，即係頭等機票所有嘢，佢仲有咧嗰個舞王咧，意大利人嚟㗎嘛。佢翻鄉下探親咧，嗰度即係翻鄉下探親啫喎，都係由呢個Monica 俾埋錢佢探親，去咗1個禮拜私人嘅旅行都係佢俾錢。係。咁即係喂，你喺邊度揾啊？呢啲客咁疏爽，對你咁好，係咪？咁你一陣聽到後邊佢趕佢扯趕客嗰下咧，真係想打佢咯，即係蠢到。有時人就係咁咯，你對佢越好，反而有啲距離感咧，佢都真係當你係客或者係學生。咁但係佢係好錫佢嘅，即係大家嘅關係其實已經係好親厚，已經係多過師生、多過朋友㗎啦。咁但係反而可能係咁咧，令到佢發肆氣就發得好，即係肆無忌憚咯。咁好啦，咁呢個 Ling Nelson 係咩一回事咧？嗱，頭先所講佢嗰個母后咧，49歲嘅母后咧，佢都唔係一個冇過往嘅人嚟嘅。佢有個老公叫做 Donnie Burns 嘅，即係佢個老公咧跳舞跳到乜嘢咁叻㗎啦，都係同佢一樣係2個 partner 嘅，即係個母后未同呢個小鮮肉一齊之前咧，佢有個老公係同齡嘅，但係佢可能少少嗰個 Donnie。咁呢個 Donnie 咧就同佢離咗婚之後咧，佢仍然都有教跳舞嘅。佢哋喺同一間學校教添。係啦，咁好啦，咁就頭先所講一個名媛啦，就叫做 Ling Nelson。即係我諗佢都係華裔啦，我睇到佢相片都好靚啦，當然。佢柏玲呢個 Nelson 咁樣，咁應該都可能係華裔啦、亞裔咁樣樣啦。咁呢個阿玲咧，佢咧就去咗跟Donnie 咧就學跳舞，即係跟咗母后以前嘅老公去學跳舞。咁好啦，咁亦都係真係跳得好靚啊，好盛啊，風頭一時無兩啦嚇。咁有個講法咧，就係嗱，呢個後來嗌咗交之後咧，大家反咗面之後咧，舞王母后嗰邊咧就話阿 Monica 好唔抵得阿玲嘅，好唔抵得呢個 Ling Nelson，成單因為佢妒忌所以而起嘅。咁但係咧，阿 Monica 可以喺法庭度提出咧。個情況又唔係咁樣嘅，係咁，不如你講下啦。係咁，我哋講下首先嗰個版本就係話好妒忌啦。Ling Nelson 咧，佢其實係一個年紀就細過阿 Monica 都頗多嘅，30幾歲啦，未到40歲嘅。咁然之後，而那邊廂咧 Monica 咧就60歲啦。嗱 keep 得好好啫，咁但係佢哋年紀真係有啲差距嘅。咁同埋喺前翻少少啦，其實嗰陣時係未有呢個獨家舞伴嘅合約入面未有呢一個條款嘅。咁就發生過一個事情。咧就係喺同一個比賽入面，舞王咧又同 Ling Nelson 做舞伴 partner， 又同 Monica 做 partner。喂，咁呢一個咧其實就有少少詐忌啦，即係我比賽亦都係為咗贏，咁最緊要就係揀個最強嘅老師，我要強強聯手噶嘛。咁但係你又拍佢又拍我，咁即係咩啫？咁所以咧後來就喺再之後嘅一啲條款係有改動過嘅。咁就係想咧舞王咧就只係專屬淨係同佢去做 partner 嘅啫。咁所以喺呢一度咧，其實本身已經係有少少火花出現。咁但係又等唔等於 Monica 同阿 Ling 嘅關係唔好咧？其實又唔係嘅。咁不過咧就喺舞王舞后個眼中，又或者係佢哋所辯駁嘅講法咧。就講到係佢哋嘅關係就好差，好多唔抵得喺入面啦。咁但係事實上咧，其實佢哋就成日都同場跳舞㗎啦。喺個學校亦都成日遇見嘅。咁而且佢哋嘅遭遇其實兩個女士咧都係差唔多嘅，兩個都係俾老師鬧嘅。咁啊可能嚴師出高徒啦。呢啲外籍老師咧都係，反正都係啦，都即係時間就是金錢啦，直接就殺落去話你點樣跳得唔好。所以其實兩個平時上台都受唔少氣嘅。OK，咁咧就先頭咧，佢哋而家個合同就話可以無限咁去上堂啦。然後咧就你要陪我去跳舞同埋去出賽啦。
咁但係嗰陣時就冇話你淨係教我一個嘅啫，你唔可以教其他嗰啲參賽者嘅。係。咁跟住喺呢個合約持續中咧，即係2002年到04年嘅合約嘅中途咧，大家就加咗呢個條款咧，就話你淨係可以教我一個嘅啫，你唔可以同第啲人 part 啦咁就 OK 啦。咁好啦，咁你既然唔可以同我 part 啦，即係你嗰個有咁嘅條款啦，咁呢個 Link Nelson 咧就去咗揾呢個母后嘅前夫去同佢拍啦，係咪咁啊？冇錯啦，咁就揾咗 Donny 啦。咁 Donny 咧其實佢嗰個名氣亦都好大嘅，咁而且佢喺當時就算喺咁多年前咧，已經嗰個嘅級數咧，其實亦都可以話係超過咗阿舞王 Sakani 㗎啦。咁所以咧，佢同阿 Link Nelson 咧一齊去喺表演嘅時候咧，其實係令到人人咧都話哇，真係〜係一個好夢幻嘅組合啊！咁啊，所以咧呢件事其實就喺即係今次嗰個事件嗰個最大嘅導火線。嗰個地方發生事件嗰個地方係咪喺銅鑼灣一間叫做麗花大飯店啊？嗰間麗花大飯店冇啊！你去過啊？冇去過啊！但係而家我就真係上網揾翻咧，就已經唔係好存在啦。咁不過嗰陣時應該咧都係啲中環白領嘅其中一個即係飯堂嚟嘅。我睇到啲相咧就係一個好大嘅舞池啦，即係木地板嘅舞池啦，即係成個係淨係你表演去威嘅地方嚟㗎啦。即係如果你跳舞跳得好叻，你又好靚，咁你又好想俾人睇到嘅就係嗰度啦。咁頭先所講嗰個 Donny 咧，佢其實好少出嚟表演嘅。佢嗰次咧就係喺呢個麗花有一個，即係佢哋喺嗰度彩排啦，佢哋有一個比賽啦，公開嘅練習。係啦，咁佢哋就去公開練習，咁好多 pair 嘅嗰啲嘅舞王舞后啊，或者係嗰啲好叻嘅老師會帶住嗰啲學生仔嗰度就練習啦。Monica 就跟翻呢個意大利嘅小鮮肉呢個靚仔老師去跳啦，咁啊冇問題啦。咁但係因為你話咗佢淨係可以同你跳啊嘛，咁所以阿玲咧即係 Link Nelson 咧冇計啦，佢就走去揾咗母后之前嗰個殿堂級嗰個 Donny 咧就同佢跳啦。哇！聽講嗰陣時咧係墟冚到不得了嘅，所有嗰啲仰慕中意跳舞嘅人，未見過 Donny 嘅舞姿嘅人係 pack 到滿晒嘅。冇錯，就係想睇 Donny。冇錯冇錯，因為其實呢一啲公開練習咧係好多人。不論係高手啦，又或者係呢一啲嘅上流望族啦，佢哋都好中意參與嘅，即係好似食餐飯，但係就睇到你哋呢啲咁精湛嘅演出咧，係一個好大嘅娛樂。嗱好啦，咁喺呢個麗花大飯店嗰晚啦，其實就係一個8月25號嚟嘅，咁嗰陣時就係2004年嘅啦。嗱咁喺呢一個練習之前，點解要有練習咧？因為佢哋亦都即將要出戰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賽事。咁喺呢個出戰之前咧，其實我哋剛剛咪講咗，已經係簽咗一份合約嘅1000萬嘅，嗰個俾晒錢啦。咁但係咧，阿 Sakani 意大利舞王老師咧，就已經喺呢個時候就話：嗱，我哋氣勢如虹啦，唔係啦，我哋嚟多份合約先。咁我哋不如咧再簽多一份，又嚟2年嘅。咁呢一份就係2004年，咁啊去到2007年2年幾嘅合約。咁呢一個今次個價錢就貴好多啦，就600萬美金嘅。哦，係啦。咁呢一個價錢咧係包咗咩咧？我哋為咗要比賽啊，所以我哋一定咧。照個關係要再緊密啲，咁同埋我要同你咧要約定更加多嘅一啲上堂，咁所以喺呢個練習之前咧，其實仲有一個前設咧，就係整咗一份咁樣嘅合約嘅。嗱咁而且咧嗰個都有少少又威逼利誘啊，又氹下咁樣噶啦。嗱我哋贏得咁好啊，你都想繼續贏落去㗎。嗱如果你唔揾我嘅話，我又真係唔知同唔同你拍落去㗎啦喎，我可能唔去比賽㗎啦，扭晒計咁樣。咁於是佢其實喺 Monica 個心態，我都想繼續贏，而且我又咁中意。反正我同你如果拍得好嘅話，我唔介意俾錢。咁於是咧又傾咗呢份合約，而且咁就橫掂都係啦，我就同你一齊去呢個公開嘅練習。我點都要將呢一件事練好佢嘅。咁當時就係懷住呢一個決心嘅。第一份同第二份合同加埋就俾咗6200幾萬啦。係啊，呢個其實唔止啊，佢係後來我哋一陣間可以再講嘅。佢喺未完成第一份之後，已經陸續傾第二同埋第三份合約。咁但係咧，明明第二同第三份合約都完全未開始服務㗎嘛，因為第一份都未完。但係就已經叫佢預繳啦，所以好犀利喎！嗱，佢第一份合約2002到04啦，1000萬啦，跟住佢就簽第二份04到07都未發生嘅，就係600萬美金啦。係，跟住再大咬到話講埋，不如去到2012年。係啊。即係講緊橫跨10年嘅合約，但係 Monica 嗰陣時已經60歲啦嚇，即係話我哋跳到70歲，咁而且呢一個咧，即係呢3份咧就真真正正係打晒出嚟，而且係收過錢嘅，咁啊包括一開始收咗嘅1000萬，同埋後來預繳嘅都有俾咗5000幾萬，總共入晒佢哋舞王舞后戶口嘅咧，已經俾咗6000幾萬㗎啦。即係話未發生嘅喺呢個03年嘅時候，佢已經俾到2012年嘅錢啦。冇錯。咁唔俾嘅話咧，佢就話俾你聽啊，我好唔舒服，我頭暈身㷫，我唔想去比賽啦。咁樣就你自己去啦，即係會有咁樣嘅壓力啦。冇錯啦。即係或者你唔俾我又去教下第二個啦。咁樣即係會有好多
不同嘅，即係成件事會俾不同咁俾壓力佢，係咪咁樣？係啊，冇錯啊。咁佢亦都好唔想，即係 Monica 唔想自己個心血付諸流水噶嘛，都洗濕咗個頭，亦都俾咗你啦。咁而且佢都係一個即係爽快嘅人。咁結果咧，咁喺度氹下嘅情形底下咧，就搞咗6000幾萬，係俾出咗已出之物嚟㗎啦。嗱，咁我哋講翻嗰晚啦，其實嗰晚係好大件事嘅，即係嗱，因為積極要去比賽，而且拉丁舞咧，佢係同其他嘅一啲運動賽事有啲唔同，即係平時就係嗱一個輪住一個1號選手啊出嚟表演，2號選手出嚟表演，但係拉丁舞咧就係要一齊好多隊咁樣喺一個好大嘅舞池嗰度同時間咁樣作賽㗎嘛。咁所以點解佢哋要有呢啲公開比賽嘅最大嘅目的咧？就係因為佢哋喺同時去做嘅時候，就可以睇到個教練可唔可以令到你導航？有人喺前面走埋嚟嘅時候，你會唔會失晒魂呢？定還是好行雲流水咁樣就可以去第二個位置？咁我會睇到佢嗰個節奏或者係佢成個嘅舞姿啊等等咧，好考功夫。即係所以個練習好緊要啦。係啦，冇錯啦。咁喺嗰晚咧，咁佢哋就個頭先都講到啦，其實都慕名而來，好想睇 Donny 嘅舞姿嘅。咁而且 Link Nelson 咧，亦都係跳舞都係相當出色嘅。咁喺佢哋咁多隊嘅選手啊，同埋嘅人馬喺度同時間練習嘅時候咧，大家個目光同埋掌聲咧，其實就聚焦晒喺 Link Nelson 同埋 Donny 呢一隊嘅組合嗰度啦。咁呢個都無可厚非，因為佢係嚟睇殿堂級嘅神話㗎嘛啲人。咁但係咧嗱，呢個舞王舞后咧，即係收咗好多錢嗰個 pair 人咧，佢哋個講法咧就係阿 Monica 好妒忌。但係其實就唔係咁嘅樣，係嗰個新老公咧妒忌嗰個舊老公咧攞晒所有啲彩，冇錯。因為嗰個新嘅老公呢個意大利人啦，呢個 Saccani 啦，佢睇到佢個老婆個前夫攞晒所有彩，個個都好似嚟睇神咁樣嚟睇佢。其實佢個心唔舒服，我覺得係仲更加似啲。係啊。咁於是咧，佢就揾呢個叫做 Monica 嚟出氣啦。嗱，咁呢度都要講翻少少。原來呢個咁樣嘅意大利男人咧，把口係好差嘅。佢叫佢嗰啲客咧，即係嗰啲闊太啊，嗰啲嚟幫佢跳舞嗰啲咧，叫佢哋做 cow，C-O-W，即係我哋英文就叫做牛啦。但係即係話等於我哋中文嘅豬扒，係即係佢叫嗰啲客咧做豬扒嘅。嗰幾個豬扒啊，點啊，就係咁樣叫佢啲客嘅。OK，咁嗰一晚咧，佢就發脾氣啦，因為佢就見到嗰個舊老公同埋本來佢以前 pair 個 Nelson 噶嘛，係啊，本來我學生嚟噶嘛，係本來我學生啦，本來我攞彩噶嘛，咁佢就遷怒呢個 Monica，咁就開始咧就話：喂 Monica，你個豬扒，點解你嗰啲咁論盡㗎？點解呢個轉你轉唔到嘅？就不停喺度鬧佢啦，喐啦你，係啊，即係佢係講好粗嘅嘢，即係佢話move your ass， 即係喐你個囉柚啦咁樣，咁係用啲好粗鄙嘅英文啦，即係唔係用咁嘅方法去對你個咁大嘅客噶嘛，係嘛？咁就鬧好多嘢，同埋講晒粗口嘅。係啊。咁甚至乎有啲人咧就聽喺咁多人面前咧，仲話咧你跳成咁嘅樣啊，你信唔信我抌你出槍啊？然後跟住咧我揸你把頭髮撞你埋牆啊，咁樣係羞辱佢咯。而且嗰日係眾目睽睽嘅，即係一個好大型嘅活動。咁除咗佢哋啲表演者、參賽者之外，其實仲有好多可能係佢自己啲客啦、朋友啊、friend 啦跟住有老闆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嗰個場面都係令人好尷尬咯。咁但係佢有冇話即刻做一啲即係喊晒啊，或者係即刻落晒型咁樣咧？佢冇，佢係嗱呢個就係話佢係一個大家閨秀，佢俾人咁樣鬧法咧，佢冇駁過一個嘴嘅。你睇到佢咧係成個人係好低落，好靜，好似成個人係走咗翻去入佢自己個身體入邊咁樣包圍咗自己，冇任何嘅情緒你睇唔到嘅。嗱呢個就係佢好嘢嘅地方咯嚇。咁但係見到所有見到佢嘅人都見到佢話成個人好似封閉咗咁樣 shut down 咗咁樣樣。係。咁但係佢冇喊，佢亦都冇鬧翻轉頭。佢冇喺個公眾場合嗰度咧係即係做任何嘅抗爭。係。咁呢個都係大家閨秀嘅。即係嘅要教嘅嘢，因為如果咧 old money 嘅家庭咧，有個好大嘅規則就係話一個大家閨秀不可以喺公眾落淚嘅。即係呢個不可以公眾落淚。咁同埋其實跳舞都有規則嘅，跳舞就係話一個大家閨秀唔可以單人舞嘅跳。係。你唔可以好似一個舞姬咁樣咧喺人哋面前單人喺度跳。你一定係有舞伴去跳可以。咁所以好多呢啲規矩啊。咁佢就係做到佢要做嘅嘢，就係佢冇喊咯。咁但係到最撈尾嘅時候咧，佢都頂唔順。佢到離開嘅時候，因為嗰個意大利老師啦嚇鬧咗佢咁多，羞辱咗佢咁多之後咧，就以為即係咁佢就走翻去入邊更衣室啦，已經完咗啦嘛。嗰陣時嗰個彩排，仲喺度做咩啊你？你做咩仲唔走啊咁？我以後唔想見到你啊！係啊，我以後都唔想見到你，你快扯啊你咁樣。咁嗰陣時咧，嗰個母后咧，即係嗰個老婆咧，都保護住呢個 Monica，都覺得好慘。佢哋係要攞一件大褸啊包住佢啊。
包住佢啊，佢就縮喺嗰個大褸入邊，終於都忍唔住喺度喊。咁樣係護住佢出去嘅，你話幾慘啊？係啊，但係呢一個即係俾人羞辱已經咁慘咧，最慘係後來佢仲要係即係演繹到呢兩公婆係演繹到佢係，即係震晒啊！見到阿 Donnie 咧，於是成個人咧已經好緊張啊，失晒準啊，而且又妒忌一個比佢年輕嘅舞者啊，咁所以係即係唔單止係當面羞辱佢，而且之後亦都對佢嘅人格咧有一個好大嘅批評咯。咁但係當其時咧，佢受咗咁大羞辱之後咧，都有證人見到喺休息嘅時間咧 ，Monica 同嗰個阿 Nelson 咧，即係個好靚女嗰個咧，係坐埋一齊傾下偈咁樣嘅，大家都好有禮貌嘅。即係老實講，以 Monica 呢類人咧，佢唔可能係會表現得佢個妒忌出嚟啊，或者做啲失禮嘅嘢，唔可能嘅嘢嚟嘅。咁佢就係同呢個 Nelson 仲有傾有講。咁呢啲嘅證供咧，到後來去到法庭嗰度對阿 Monica 好有利嘅，因為佢冇表現得不任何失禮嘅地方啊嘛。咁同埋去到呢個位咧，如果嗰個意大利人咧識得同佢講聲對唔住啊，我脾氣唔好，我失控啦。講聲對唔住，乜事都冇，收晒科㗎啦，咁就應該乜事都冇，但係唔係咯，跟住落嚟仲你咯。係啊，冇錯。咁其實喺嗰晚之後咧，佢就係兩個人有通過電話嘅。咁到底係邊個打俾邊個咧？呢個就有少少眾說紛紜啦。咁但係一定可以肯定嘅係佢哋有通電話，而且係唔單止一通添。咁喺當晚啦，8月25號晚咧，其實就阿 Saccani 呢個舞王嘅教練咧，就即刻打電話就同佢講話：我啊真係唔想再見到你㗎啦，係確定翻嘅，唔係 say sorry 嘅。咁而且咧就同佢講嗱，總之我哋咧就完㗎啦，冇再任何堂上，我就會還翻晒啲錢俾你嚇。咁我哋就唔好再見啦，你唔好嚟上堂啦。咁啊其實都好清楚了當啦。咁好有骨氣啫嚇，好有骨氣啫。係啊，咁啊 OK，其實你鬧得出，但係你又肯即係完合約，還翻啲錢俾我，都 OK 回水就得啦。佢唔認㗎嘛，跟住係啦，但係咁所以我哋要講翻先，佢提出㗎嘛。不過咧 Monica 其實係應承嘅。好嗱，如果係咁嘅話，咁我就即係安排呢件事啦。咁佢話好啊，你攞快啲銀行戶口嚟嘅付款方式啊，咁樣。咁就話嗱，我而家冇，我稍後啊俾你，咁啊你還翻啲錢，咁我哋咧就放銀2日咧，咁啊各不相干啦，咁樣。如是者當晚其實就已經係協定咗，咁就已經冇再呢個師徒關係，咁就完成合約啦。咁但係後來點咧？後來佢因為佢仲有未完噶嘛，嗱佢嗰個合約係2002年10月簽噶嘛，咁佢哋嗌交係8月噶嘛，2004年8月係嘛？係。咁你仲有2個月未完成㗎，咁我冇理由。仲有比賽啊，同埋。係咪？仲有比賽㗎嘛，咁佢唔做咪唔做咯，你咪退錢咯。咁但係佢跟住嗰啲堂佢都可以上㗎嘛，佢有翻去上㗎嘛。咁同埋佢哋仲有一個比賽都喺呢個期間發生㗎嘛。冇錯。咁你都做埋呢個比賽俾我，你俾咗錢嘅喎，1000萬。所以再清楚啲講咧，其實就係第一個1000萬嗰個合約咧，佢哋係諗住係完賣佢嘅。咁啊，反正都係仲有幾個月就好頭好尾啦。咁但係第2、第3既然都未開始過咧，你就真係要回水啦。嗱，咁本身諗住傾好咗都 OK 啊。咁而 Monica 咧，其實亦都受咗好大委屈。佢打咗電話嚟，既然都講到咁啦，於是佢就打咗俾佢另外一個男士好朋友，一個銀行家嚟嘅。Mr. How 呢個係啦，Mr. How 呢個 Mr. How 我哋都 check 過，哇！呢個叻人嚟嘅，即係都係香港一啲嘅頂尖級嘅投資銀行家啦，即係投資者啦咁樣，即係幫人投資啊嗰啲啦。咁咧佢係好德高望重㗎啦，呢個人佢講嘢都冇乜人會唔信佢㗎啦。咁而咧佢有好特別嘅地方，因為佢幫人投資㗎嘛。所有打入去佢個辦公室嘅電話咧，全部都錄音嘅。係，即係佢唔係陰你嘅錄你音，但係佢嗰個係因為投資嘅嗰啲客戶電話嗰啲錄音一定錄㗎啦。我哋去買而家銀行個數都錄你音啦。係啊係啦，啲客戶服務要錄音咁樣嗰種情況。佢就係咁樣啦。咁佢嗰陣時係錄晒嘅。咁但係 Monica 咧就唔知道佢錄音嘅，即係佢係打電話同佢訴苦嘅啫咁樣。唔係一個策略話專登我知道呢個朋友有 record 咁樣就唔係嘅。係。咁但係佢都始終要揾人去講啦，而且佢都要揾一個好硬淨，亦都有對策嘅朋友。咁佢就揀咗 Mr. How 去做啦。咁佢就喺呢個電話入面咧，就同佢嘅朋友就講咗呢一件委屈嘅事，亦都講咗呢一啲合約嘅安排。咁 Mr. How 聽到之後咧，梗係亦都幫個 friend 啦。咁於是第一時間咧就即係同佢講話，咁都好喎。咁既然係咁咧，我哋打算揾律師之前，我都早一步啦，幫你 draft 定一份嘅信件，咁去通知佢，我哋會將個合約咧就即係叫做結束咗佢啦。咁幫佢打咗一份咁樣嘅通知書，咁然之後咧就叫佢印咗一份。第2日 Monica 咧就攞去俾呢個舞王意大利 Saccani 嘅老師嘅。係啦，嗰日咧佢第2日攞去嘅時候咧，其實佢反正都要去練㗎，因為佢俾咗成1000萬，大佬你1000萬乘翻12個月，你仲有2個月剩喎，你冇可能去係嘛？即係咁啊！大家都講好咗，咁就去啦。咁佢就去嘅時候就攞埋封信咧，就俾呢個鬧佢一餐，即係鬧過佢嘅呢個侮辱過佢嘅舞王咧，就係咁啊！嗱，我哋俾封信你啦。咁佢就打開睇個封信，睇完之後咧，又懟翻俾佢。
咁啊好似冇事咁樣就繼續教佢跳舞，但係嗰日教跳舞就已經係好差㗎啦。係啊，係咪嗰啲態度好差係嘛？係啊，個關係都係繼續好緊張咁樣嘅，咁啊都冇乜好説話講㗎啦。兼且仲話咧，即係嬲起上嚟，佢又隨手喺台面攞咗個水樽話：我真係一個水樽掟埋你呢度㗎啦。所以去到嗰個位咧 ，Monica 已經係話見到佢開始震啦。係啊，唔想見到佢，個人都係會有好大壓力，好恐慌㗎。係啊，其實講真，我係佢啊，我就嗰2個月嘅錢都叫佢退埋啊。係啊，因為你搞到我咁驚，我都唔敢嚟上堂，你又咁暴力嘅講埋啲嘢。係啊，係啊。咁佢都算係咁啦，佢嗰2個月嘅錢，佢去得幾多堂就去幾多堂啦，唔去就算啦咁樣。冇錯。咁但係咧都有同佢講嘅，就話咪話個比賽㗎嘛，佢哋好似係美國㗎嘛，跟住要去。係啦，冇錯，要去邁阿密嘅意大利老師 Saccani 就同 Monica 講話：我諗下咧，嗱，你如果想去比賽咧，你啊下個禮拜一俾400萬英鎊我。英鎊啊嚇！你唔俾我嘅話咧，我都唔諗住去比賽㗎啦。咁喺呢個時候就坐地就有呢一個嘢起價咁樣要佢做嘅。咁但係 Monica 當然都唔係傻啦。嗰400萬係咩基礎啊？就係好似係佢最後去到2012年嗰份合約嗰度，仲有一啲尾數未俾嘅，即係叫你清晒所有咁多年嘅尾數俾我嚇。咁我就同你去比賽。喂，呢頭都已經反咗面啦，你嗰頭仲要去叫人俾400萬英鎊。咁去到呢個位咧，我諗你脾氣幾好都唔會再即係容忍啦。咁就話俾佢聽就唔好啦。咁嗰陣時已經揾律師啦，咁開始揾出律師信啦，因為唔知佢會咩反應㗎嘛，就淨係話俾佢聽，唔該你退錢啦，我哋就唔做啦。咁嗰陣時佢應該俾埋張支票咧，俾佢買機票㗎啦。係啊，因為佢都係諗住咧，嗱，雖然個合約就完，但係我係會去比賽嘅，咁就即刻開咗一張咧大約100萬嘅支票，咁就俾佢哋咧，你哋去出機票啦咁樣嘅。咁但係咧，即係喺呢個支票嘅交收過程咧，咁呢個老師都唔客氣喎，就走去抄 Monica 個袋，就喺入面咧攞本支票簿出嚟，就話你簽啊，你簽咗張支票佢，我又再寫啲銀碼落去咁樣，咁但係都真係你當我傻嘅咩？咁所以咧佢就後尾諗下 Monica 咧就將呢一張支票唔單止冇真係就範去簽啦，而且俾咗呢100萬咧，佢都星期一走去停咗張支票佢。係啦，即係唔去啦，唔比賽啦，即係無論幾想去買啊，未去贏呢個比賽咧，就算點可能會贏咧，都唔愛啦，都唔去啦，全部就 cancel 晒。咁喺呢個時候就出律師信啦。咁嗰個律師信咧就係送到去呢個舞王舞后呢個意大利人嘅嗰個辦公室嘅，即係個跳舞嘅辦公室。咁咧就有一個叫做reception，即係嗰啲接待員。係。咁啊收嗰封信嘅。咁好啦，你律師信收咗，而嗰個通知係8月㗎嘛。咁你應該係正式合同係去到10月㗎嘛。咁即係等於俾2個月通知俾你，大家就後邊嗰啲合約就唔使再繼續㗎啦。即係俾晒足夠時間你通知啦。咁但係好奇怪喎，佢哋第一封信咪交俾佢手嗰度，佢睇完啦，俾翻佢，佢唔認有呢件事。咁去到咧律師樓，俾呢封信去個接待員嗰度吸埋印，攞埋個吸印或簽收嘅，佢就都唔承認收到。咁佢仲揾埋嗰個接待員姓唐嘅嗰個接待員就話行出嚟話係啊，我吸收嘅呢封信，但係咧佢哋送信嚟嘅信差咧，我吸完之後佢偷翻封信喎咁。趁我喺收翻埋個印仔，擰轉身就攞咗我封信走喎咁呢個講法都係幾荒謬啊，幾唔合理啊！係啦，即係總之佢哋要話唔承認有收過呢啲信，點解咧？因為如果冇收到啲信，即係話冇收到正式通知啦。咁即係話佢後邊嗰張合約就一路延續㗎咯喎，可以，因為你冇收到，要俾2個月通知啊嘛。佢其實喺法理上咧，佢應該就喺10月嗰個第一份合約結束之前嘅2個月，就俾個通知，咁就完咗，後邊嗰啲唔需要發生啦。但係佢話我完全冇收到通知。咁嗱，呢一個嘅幫佢做證人嘅上法庭就話俾人偷翻封信嗰個姓唐嘅咧，都係有啲來頭嘅喎。其實佢係唐迪生個女啊，係啊。咁佢個名咧就叫 Margaret 嘅。咁呢一位女士咧，佢就即係喺舞王舞後嘅公司嗰度就做一個即係秘書啊，同埋好似前台咁嘅角色啦。咁啊，但係唔知點解就要幫即係佢哋老闆咁去講呢一個講法啦。即係我都先唔好講係大話啦。咁呢一封信咧，其實收到咧，佢係明明有晒吸引㗎啦，咁亦都收到。咁兼且呢一個通知咧，其實亦都有幾個層次噶嘛。第一時間就係阿 Monica 去上台嘅時候，親手遞咗俾你啦，有呢個親手嘅動作啦。第二個就係透過信差送到去你公司啦，其實都係收妥噶啦。咁再加埋啲電話錄音，咁佢都繼續話自己冇收到咧，都幾難講噶啦。佢就唔想後邊嗰張嘢斷咯。咁唐迪生係邊個咧？好多人都唔知嘅。唐迪生咧就係寫好多嗰啲好犀利嗰啲粵劇嘅咩西樓錯夢啊。仲有帝女花啊！咁嗰陣時就捧紅好多嗰啲粵劇藝人嘅，咁樣就後來咧就喺一次佢哋有一個舞台演出嘅時候咧，好似係咪西樓錯夢啊嘛？咁佢就喺嗰度就死咗，個心臟病發死咗，好年輕，死係一個好靚仔嘅人嚟嘅。咁呢個係個女嚟嘅喎，係啊，即係嗰度幫佢做公司嘅嘢。咁
唐迪生個女俾嘅口供咧，法庭係唔接納嘅，唔信佢講嘢嘅，即係話你冇可能係有人偷翻封信㗎啦，你肯定係收咗啦咁樣樣。係啦，咁跟住佢哋就即係既然都傾唔掂數啦，咁啊真係要告上法庭啦呢一件事。咁呢一度咧，其實頭先都講到啦，佢有幾重嘅保障㗎啦，即係呢個通知佢都已經做得非常之足㗎啦。咁當然而呢啲全部都係喺庭上面咧，就變成一啲好有力嘅證據啦。咁其實雙方咧，佢哋兩邊嘅證人咧，一邊就係完全好可信嘅，所有嘢都已經係實的有晒資料去 support 嘅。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咧，其他嘅證人咧，其實就係佢哋一眾嘅跳舞老師啦。係啦，即係全部係佢哋嗰邊嗰班人啊！即係你話佢係大家有個共識又好，或者係偏幫又好，咩都好啦咁樣。咁嗱，Monica 都唔傻嘅，所以你話呢個女仔啦，即係呢個女士啦，佢咧就好識得去安排佢自己嘅人生。咁當然佢喺呢件事入邊，你見到佢盡力忍讓，佢應該大方對人好，佢對人好。但係如果你真係蝦到佢上心口咧，佢亦都會懂得點去保護自己嘅。咁佢咧就去呢個法院嗰度咧，唔單止係告呢個舞王舞后兩公婆要佢回水啦。咁亦都係出咗一啲嘅資產凍結令嘅，原因就係佢哋兩個都唔係即係香港籍嘅人啦，就唔係華人啦，佢哋可以翻去老家噶嘛。咁你邊度追佢咧？咁係即刻開咗凍結嘅，咁而法庭亦都係俾咗呢個凍結令嘅。咁即係話釘咗佢啲戶口先，咁都好叻㗎。冇錯，因為當時佢哋過數咧都唔係過喺佢哋一啲香港嘅戶口嘅，就過落佢哋瑞士銀行嘅。咁所以呢一個嘅即係凍結令咧就必須要做啦。咁但係對方咧亦都唔係省油嘅燈啊嚇，咁啊反而咧就唔單止去拗咧呢一個咩係3份合約啊，其實1份合約嚟㗎嘛，其實你仲爭我好多尾數啊，兼且咧，仲要係反申索嘅，就係話既然咧呢份係1份嘅合約，你都未俾晒尾數，你仲爭我啲尾數錢啊！咁但係最終嘅結果係點咧？我諗其實大家都估到㗎啦。嗱，咩叫1份合約咧？佢就話咧嗰份合約係2002年嘅時候咧就簽咗第1份合約，咁後邊嗰啲咧就係改動嚟嘅啦。咁樣解釋俾你聽，可能會你容易明啲。你去裝修，你而家咧就講好咗，我呢個裝修係10萬蚊嘅，我呢間屋裝修。好啦，咁佢裝修中間嘅時候，唔係喎，我呢個後邊埲牆拆一拆佢，幫我改一改佢喎，廚房又喐一喐佢喎，咁你嗰個第1份合約咧，係因應你呢啲改動咧，就去變成另外一啲嘅嘢啦，可能會貴啲，可能要多咗啲嘢，可能要延長啲，咁但係咧呢啲嘢都係因應第1份合約嘅改動而成嘅，咁你當然要俾多好多錢啦。咁佢就話咧，後邊嗰扎嘢去到2012年咧，就係第1份合約嘅因應改動。係，譬如話咧，先頭嘅時候唔係話淨係教你一個噶嘛，中間就改動咗，淨係教你一個啦。咁我哋又教少好多學生喎，佢仲拗啊。佢話咧，我因為應承咗淨係獨家教你，你咩時候都嚟得，我趕走晒其他啲學生㗎啦。我好損失好大㗎啦。係啊，咁當然呢個亦都唔係啦，人哋要抄佢盤數出嚟睇，係佔咗60%時間，仲有40%揾錢，都揾好多添嘅。咁好啦，咁佢就拗咧，就話呢個係一份合約，咁所以咧全條數咧你係仲爭咗我嘅。咁而家個法庭要判嘅咧就係話，究竟係3個唔同時期嘅合約，定係1份合約啦？係啦，咁但係呢一個點解會係最後覺得係3份合約多於係1份合約咧？咁啊最主要其實3份佢係獨立嘅唔同嘅一份嚟嘅，咁每個咧都係有一個指定嘅時間嘅，咁再加上每一份都係有獨立有晒佢哋嘅簽名係分開咁去做嘅，咁所以呢一啲嘅情況底下咧就可以變成其實係3份合約，就多過更加似係1份合約而係改動啲條款咯。咁樣去對呢一個 Monica 啦，咁呢個係叫完全誠信崩潰啊！佢哋呢啲學生同埋老師之間嘅合約咧，例如好似律師同客戶都係嘅，你中間嘅誠信冇晒咧，個合約係唔可能進行嘅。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咧，就佢話呢個合約一個合約係唔可以斷約嘅，亦都唔成立，因為咧所有嘅僱用合約係人與人之間嘅合約咧，係一定可以斷約㗎。如果唔係呢個會變成咩啊？變成奴隸合約。嗱，即係但凡係你，譬如你打份工嘅，你同我簽咗5年合約嘅，就算你話好似我哋啲外傭咁樣，咪簽2年嘅。佢都可以 break 個 contract 嘅，係講賠償嘅啫。但係你唔可以講係唔可以 break 嘅，因為但凡不可以叫做撤銷嘅人與人之間嘅合約咧，就係勞役㗎啦。哦，啱啊！咁再加上喺佢哋呢個情況，其實就特別特殊啦，因為係諗下 Monica 嗰個年紀，當時都60歲啦。其實佢哋仲有一個細節啊，都未正式成為合約嘅。其實曾經呢個 Sakani 呢個老師咧，係大咬到同佢提出，喂，不如我哋簽一個20年嘅合約。
跳到80歲啊！真係。咁你話即係其實如果以佢嗰個年紀嚟講，雖然我哋睇翻佢啲近照真係好健美，你話佢而家仲跳唔跳到？佢仲跳得好勁。咁但係如果以當時嚟講，即係你叫一個跳到80歲嘅老人，咁一份咁樣嘅合約又真係合唔合理呢？咁所以呢啲都形成咗佢係有一個好充分嘅理由可以斷咗合約咯。法官仲有一個好緊要嘅嘢，就話呢個係講跳舞合約，你有體能啊嘛。萬一如果佢跌斷咗隻腳，或者佢死咗，咁你話呢個合約不能夠唔可以斷嘅，唔可以取消嘅，咁呢個就冇可能嘅事嚟嘅。咁變咗仲有咧，咁所以後來就法庭就話啦，你呢個係3份合約。咁如果係你收咗人哋錢，而你係冇俾到個服務俾人嘅話咧，嗰個錢係要退嘅。咁呢個就變得好確立啦。係冇錯啦。咁所以最終咧，其實個結果就係佢唔單止要俾翻晒呢啲預繳咗嘅錢 Monica 啦，而且其實仲有利息收嘅喎。係嘛？係啊，因為佢哋最後係協議咗，就係將呢一個錢咧就要歸還去呢個法庭嗰個戶口嗰度，咁然後會滾存利息噶嘛。咁最後嗰個利息都好可觀㗎，其實係滾咗400幾萬出嚟㗎。咁所以最後咧佢就可以攞咗呢一個本身嘅價錢嘅學費啦，咁再加埋呢個利息。都成為咗個大贏家啦，真係。即係解釋下嗰度點嚟㗎啦。嗱，佢咪做咗個禁制令啊嘛，嗰陣時，因為驚佢哋走啊嘛。咁於是咧 ，Monica 咧就出咗一個叫環球禁制令，就釘咗佢哋瑞士啲戶口。咁你要啲戶口解凍咧，唯一嘅辦法就係話你要將一個法庭覺得足夠嘅數目，譬如你 claim 緊5000萬咁樣啦，你起碼都要擺4000落去香港法院嗰個戶口度，指定戶口嗰度。咁然後咧先至可以幫你解凍嘅。咁佢做咗呢個動作就解凍咗啦。咁啲錢咪入咗戶口咯，入咗法庭嘅戶口咯。法庭嗰個戶口啲利息好驚人嘅。係咯，原來佢係講緊呢400幾萬，其實7日嘅啫喎。不過佢個本金好大，本身都係啦。咁總之法庭咧，咁佢好難。總之喺嗰度生利息，有啲案件打幾年嘅。咁你總之喺嗰個時段入邊，你擺喺法庭個戶口入邊咧，佢會幫你生息嘅。咁嗰個利息屬於邊個咧？好多時候都會爭拗，因為有時咁大嘅數，個利息就好大啦。咁法庭喺呢一次咧，就將個利息判俾 Monica， 佢就話：如果佢唔係預繳咗呢筆錢俾你哋嘅話咧，佢咁識得用錢嘅人，佢咁識得理財嘅人，佢呢筆錢都會喺第二啲地方生息。咁所以佢係俾咗你做預繳，你又冇提供服務，嗰個錢係應該利息歸佢嘅。咁啊啱，因為始終嗰個錢真係佢個口袋入面出，係屬於佢嘅錢嚟㗎嘛。咁但係咧，就你都見到啦，即係佢呢個意大利嘅呢個舞王舞后咧，佢哋都唔係冇朋友㗎。係喺個法庭度，頭先除咗講阿唐迪生個女咧係幫佢哋做證人之外咧，咁仲有2個嗰啲跳舞老師咧係幫佢哋做證人嘅。咁而咧有一個跳舞老師咧係佢哋叫過去幫佢做證人，俾啲錢去利誘佢。佢都唔肯幫嘅。係啊，你記唔記得啊？呢個其實就係 Monica 本身自己個最初代嘅跳舞老師啦。哦。係啊，其實佢哋咧喺呢個8月25號麗花大飯店嘅事情之後咧，佢哋一齊就幾個老師一齊係食飯，有一啲家庭聚會咁樣嘅。咁喺呢一個席間咧，咁就 Monica 同埋阿 Saccani 老師咧就有個電話溝通。咁佢哋大家咧就其實目擊住呢啲電話溝通嘅。即係講清楚啲就係話，所有跳舞老師佢哋聚埋一齊食飯嘅。咁喺個聚埋食飯嘅時候咧，咁其中有一啲老師就可以目擊到咧，阿 Saccani 咧係接咗個電話嘅，咁啊企起身講電話嘅，亦都知道打電話嚟嗰個係 Monica。冇錯。咁但係冇錯啦，咁所以即係話咧，呢個點解關鍵咧？就係因為嗰個電話溝通入面就係講緊佢哋究竟斷唔斷個合約，停止個合約，然之後會回水噶嘛。咁所以如果其他老師聽到，而佢哋聽到個資訊，究竟有冇呢件事咧，就好緊要啦。咁而呢一班老師咧，所以阿 Saccani 就好想佢哋其實喺個法庭入面，就係當然係對自己有利會更加好啦。咁有一部分咧就選擇咗就話：我聽唔到喎，或者佢喺嗰個麗花大飯店嗰度侮辱 Monica 咩？其實呢啲都係我哋常見嘅一啲激勵學生嘅手法嚟嘅啫，咁所以有部分包括 Donny 咧，其實都係企喺舞王舞后呢一邊嘅，咁佢哋都係認同咧，呢啲係我哋業界嘅慣常做法嚟嘅啫，而且收呢啲咁高昂嘅價錢都係好合理㗎，我哋呢啲咁嘅殿堂級人馬個個都係咁樣收㗎啦，包我哋一場都係好平嘅啫，都係呢啲咁嘅千幾萬咧，不外如是啊，所以有部分即係始終都係幫翻啲同鄉啊，同埋幫翻自己業界嘅同一間公司啊嘛，咁佢哋就有一部分嘅證人，包括 Donny 咧就係有咁嘅講法啦。咁但係另外一個咧，即係第一個教佢跳舞嗰個老師咧，咁佢就話唔得，咁佢就話我唔可以啊，因為我聽到你哋講嘅嘢唔係咁嘅樣，同埋咧我亦都真係聽到佢鬧得好犀利，我唔可以講但係你唔好叫我做證人咧，唔該你唔好 involve 啦，即係佢係話我唔想搞埋啲咁嘅嘢，唔想見報，唔想咩都唔想。咁但係咧喺佢哋整個嘅作供嘅過程入邊咧，呢個老師咧就知道咗佢個名係俾人哋利用咗，喺其他人咧會拉埋佢落水話唔係啊，佢都喺度㗎，佢都贊成我哋咁講㗎。
咁佢唔同意嘅，咁所以佢話冇辦法啦，為咗我自己嘅名譽，我出嚟講啦。冇錯，咁所以呢一個就第一個幫理不幫親啦。咁而另外一個咧，佢仲俾錢佢㗎，叫佢好似係啊，話諗住要俾幾千蚊佢，然之後叫佢你出庭作供啦咁樣。即係你幫我講啲有利嘅嘢啦，佢連唔講嗰句都講埋啊！即係話誒唔好講啊，我俾錢你啊！佢唔愛嗰啲錢，佢都出嚟作供。佢講嘅嘢係講咩啊？喺個練習嗰度咧，同埋喺後來喺學校嗰度都係聽到呢啲老師去好大聲咁樣鬧佢嘅。嗱，呢個其實幾關鍵㗎啦！見到嗰班同鄉啦，即係譬如包括咗嗰個殿堂級嗰個母后嗰個前夫啦，全部呢班意大利嘅全部企晒嗰邊幫緊呢個人做證人咧，全部都話冇鬧啊，冇聽見鬧啊，講得好斯文㗎，冇講粗口㗎，大聲啲啫咁樣。但係佢哋衰在咩咧？衰在嗰個武王咧，自己已經同法庭講係啊，我講粗口啊，我係啊，我鬧佢啊，我係叫佢豬扒點啊？係啊，同埋有電話錄音啊嘛，個電話錄音都好多粗口啊嘛。即係所以佢認晒㗎喎，咁所以法官就喂。你嗰班 friend 都幾幫你嘅喎，你班同鄉都全部好堅持喺你嗰方面幫你講嘢，但係嗰個自己主事人個被告人都認晒咯，你班人講啲嘢同個被告人講嗰啲反而有唔同，佢都認晒啦，係嘛？其實法官話冇乜所謂嘅，你可能當時你係講嗰啲嘢過頭，但係你唔係真係有心。係認為咁樣嘅，即係我講過頭，對唔住，我其實 I don't mean it，即係我唔係有心咁樣話你，我唔係咁樣諗嘅。咁啊講掂咗啦，但係唔係啊嘛，佢係有心噶嘛，而且佢係不停咁喺度追佢啊嘛，令到佢羞辱佢啊嘛。係。咁所以呢個唔同咯。冇錯。咁而另外一個老師咧，其實亦都係幫 Monica 講嘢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後來當佢冇再揾武王武后學跳舞咧，但係都繼續學，咁就揾另外一個新嘅老師。咁呢個新嘅老師咧就年輕好多嘅，係一個舞壇嘅新星嚟嘅。咁啊價錢又平好多啦。咁其實雖然咧佢係佢嘅新嘅客仔，咁啊幫個客仔講嘢咧，好似啊其實真係照道理啊幫佢嘅。咁但係呢一個老師其實講得好誠實嘅，即係佢將佢自己見到嘅一切咪照講咯。就係喺個練習度，的確就係見到佢好大聲咁樣羞辱佢，而且係三番四次啦。咁所以咧，既然法官都見到啦，即係有一個你嘅鄉里。都照實咁樣講出嚟，咁到底邊個可信咧？就顯然易見啦。因為太多人啦，老實講，如果真係要揾證人太多啦，佢鬧咁樣鬧，咁佢最後呢個老師咧，其實你話即係收平好多都唔係好平啫。啱啱佢係12萬幾一個月，即係教佢跳舞，跟住後來因為贏咗賽啦，咁咧又變16萬幾一個月啦。咁但係都 OK 啊，咁我就算計翻1年咁樣，咁都唔會1000萬啊。喂，你俾得起咩？你講到 OK 啦。我而家小姐聽完我自己都想做 old money 啊。咁啊，真係喂10幾萬你學跳舞一個月，犀唔犀利啲啊？即係我覺得，即係對於我嚟講，我就覺得係好多咯。不過你唔好話喎，好似聽落去咧，就而家少咗好多人啊，式微啊咁樣。佢只不過係佢嗰個呢一種運動或者呢一個興趣事業咧，其實轉移咗去另外一度。你知唔知而家家長界好流行㗎？我哋啲細路仔個個隊晒學跳拉丁舞㗎。嗱，呢個世界上係咁樣嘅。以前打高爾夫球咧，又係嗰啲即係 old money 啊，嗰啲人去打高爾夫球啊，即係好高尚啊。而家咧就係人都去打高爾夫球啦。因為佢哋認為呢一啲咧就係高尚啊，呢啲係上流社會嘅玩意啦。咁而家當你講普通一個家庭啊，譬如係牛頭角順嫂個女都學拉丁舞嘅時候咧，就唔係嗰一回事咯。我知道深圳啊，有啲闊太仲去深圳羅湖城嗰度開咗一大層啊，成層啊，唔知幾年前，全部揾晒嗰啲即係北方嗰啲高大嗰啲靚仔嗰啲男。OK，即係個樣又有啲西洋嘅，咁但係好西洋，對唔住，係內地人嚟嘅，全部都係，全部都係嗰啲東北佬。廣州舞王、東北佬啊嗰啲咁樣咧，就喺嗰度教咯。咁嗱，呢啲咪就係等於話高爾夫球，你都可以去市政嗰啲打嘅，係嘛？咁但係好多人就係因為要扮上流，佢咪去做呢啲嘢咯，咩拉丁舞啊呢啲。嗱，其實仲有一樣嘢就係話。有啲闊太咪使好多錢，你使幾千萬，唔係個個都係 Monica 自己揾嘅喎。有啲人問老公攞錢嘅喎。咁但係老公肯俾喎，原因就係點解咧？你買隻馬都咁上下啦，你每個月都要養馬都要10幾萬啦。咁所以咪大家有大家唔同嘅嗜好咯。啱嘅，係啊。咁同埋有啲宜得啊，你快啲去意大利啊，去黑池啊，同你嗰個小鮮肉去食你嘅燭光晚餐啊！我咧就同我自己個小三喺埋一齊。我宜得你去耐啲啊，好多都係各有各玩嘅。係，即係唔同學嘅都有唔同目的嘅。咁但係而家你有冇學過啊？梗係冇啦，我真係拉柴有得拉，我拉丁嘅唔好用我，即係揾丁嘅你真係唔好諗。我係好實際嘅人嚟嘅，唔好搞啲咁嘅嘢。咁但係咧嗱，我成單嘢入邊咧，我其實幾中意 Monica。
係，我覺得咧佢型嘅，非常之有型。佢第一自己揾自己錢，我中意點使我點使咯。同埋咧佢由頭到尾咧，佢冇呢個感情嘅嘢拉落去。佢唔會跳下舞咧，跳到上床冇呢咁嘅嘢。係。咁亦都咧，佢唔會因為係需要有一個男人同佢長期跳舞，而佢係發生一段感情咁樣樣。佢覺得我有錢請你去做我舞伴，我就俾錢你同我做舞伴，好簡單嘅，即係一個叫做好清楚合約關係。即係我覺得女人做到咁都好好啊，因為好多人有好多錢，你到年紀大嘅時候你好寂寞。係咪？有時跳舞跳出感情，佢冇呢啲嘢，佢真係好清楚，我覺得。冇錯，同埋始終嗰啲錢係佢自己揾翻嚟嘅。即係如果你話有啲可能係夫家嘅錢，又或者係一啲即係可能我中咗彩票咁樣，佢其實真係好有錢。阿班尼嗰度咧係有2個單位嘅。係啊，但係嗱我都睇過一啲財經嘅新聞，佢好似就放咗1個，咁但係呢個都係佢嘅事啊，佢都係一個投資嘅形式咁去做。而且你今日嗱即係。我都做佢造型嘅，我專登嗱，即係佢上法庭咧，嗰都係法庭花絮。佢每日都有啲唔同嘅絲巾啊，唔同造型啊，然後佢個身形又好靚好瀟灑啊。其實呢啲都係記者咧，又係覺得好津津樂道咯。即係佢唔單止係好堅強咁去面對呢件事，冇乜情緒嘅，好分明嘅。咁而且佢個形象亦都保持得非常之好嘅喎。係啊，所以佢最後一次係表演啊嘛。我頭先睇我哋開場嗰陣時，佢係嗰個咩表演啊？嗰個係公益金嘅一個波嚟嘅。咁同埋佢都好密㗎，佢唔止係即係久未露面。其實而家佢大家都好容易可以揾到佢嘅近況。佢活躍於一啲慈善界同埋藝術界嘅。咁我知道其實佢退休之後咧，就一段好長好多心血咧，都花喺香港演藝學院佢一啲嘅即係演藝嘅一啲關於發展嘅慈善活動啦，幫佢哋搞好多藝術總監嘅工作嘅事啦，慈善籌款嘅事啦。咁同埋之前疫情咁啊，雖然有啲人咧就係跳舞群組咁啊感染咗，但係佢喺疫情嘅時候，佢就幫好多舞者咧，希望佢哋有多啲工作機會咯。咁所以佢都係一個即係為善不甘後人。而最近就公益金啦，咁啊又都捐咗好多錢啦。同埋我哋頭先一開始咧，咪介紹佢嗰個背景嘅。佢而家唔單止有繼續跳舞，其實仲有好多都係即係做得好出色嘅嗜好。佢包括係有唱歌劇嘅女高音嘅，因為佢話姨咧就係江華啊嘛，咁都係即係唱歌好出名啦。咁佢之前迷上拉丁舞之前咧，其實佢亦都花好多時間，又係 lunch time 咧就日日走去練歌嘅。咁而佢嗰個嘅歌藝咧，亦都唔係話玩下嘅喎。咁佢可以喺呢一啲大型嘅演出嗰度咧，都係好出色，而且仲捐好多錢㗎。所以咯，就嗱呢啲真係我哋女性嘅典範咯，係咪？佢唔單止有錢，佢仲有呢一個嘅自律性，佢個身形咁靚，係咪？即係佢呢個幾千萬使落去嘅，佢呢個唔係話去食減肥餐啊，去揾美容醫生去變成咁靚，佢係用佢自己嘅努力。佢呢一種嘅運動咧，佢係令到佢冇呢個骨質疏鬆啊，所有嘅嘢，佢全個體格佢都係完美嘅，你覺唔覺得？冇錯啊，即係佢好似膠原嗰啲全部唔一樣。好似另外嗰個咩 Vera Wong 咁樣，哇！佢就唔食嘢，搞到自己好瘦好瘦，咁你成塊床板咁樣好睇咧？係啊，同埋佢係即係有啲相咧，就即係話佢哇好凍齡啊咁樣，但係阿 Monica 就真係凍齡喎，佢真係記者影都係好滑㗎。佢嗰啲頸啊，你睇下嗱，其實女人個頸啦，同埋啲下巴咧，全部寸布嗰啲手咧，全部巢曬。佢真係好好咯，係啊，背肌都好勁㗎。不過各自各精彩啦。嗱，佢就唔使講㗎啦。其實嗰幾位即係舞蹈老師咧，而家都仲係好架勢嘅。係咩？嗱，佢自從個重心咧就呢件事之後咧，其實都冇再搞呢間灣仔嘅舞蹈學校㗎啦，都各自就各發展啦。後生啲嘅亦都冇出事嘅，繼續留喺度啦。咁但係咧，佢哋包括舞王舞后咧，佢哋仍然都係婚姻生活都係好美滿嘅。咁同埋一齊去合作咁去做翻佢哋自己舞蹈學校嘅嘢，同埋始終有好多國際賽事，咁佢哋兩位而家咧就係一啲非常之即係上晒神台㗎啦嘅評判級數人馬咯。咁所以即係雖然呢件事咧，其實喺香港咧都轟動嘅，咁但係就冇影響佢哋啦，反而名氣仲大咗啦。咁而且喺外國咧仍然發展咧都係好順遂嘅。即係佢哋而家係喺外國發展啊，即係唔喺香港。係啊，喺英國啊，繼續咁樣咯。唔怪得知咁多人去嗰個咩黑池啊嗰啲，原來嗰啲精英喺晒嗰邊。冇錯。呢啲都唔係我哋兩個會做嘅嘢。我打黑黐啊！我份。好啦，咁啊，即係將呢啲咁不可想像嘅嘢，即係咁遙遠嘅嘢，就帶嚟你眼前啦。咁今日我哋呢一度咁靚啦，咁係咩地方嚟嘅咧？就係咧大佬 B 啊，又叫你做大佬 B， 唔好叫你做大佬 B 啊！阿呂小姐佢新整嘅呢一個婚禮場所，咁咧就我哋雖然唔係話好多錢咁去做一個婚禮，但係呢個婚禮咧可以喺你白菜咁嘅價錢，俾到你最靚嘅嘢。咁頭先所講牛頭角順嫂個仔又去打高爾夫球啊，係咪？隔離屋二嫂又個仔又去學拉丁舞啊。咁你哋冇辦法去攀到上嗰個星上面度摘星，
但係呢度都可以俾到你同樣嘅感覺。即係都一樣可以做到呢啲最靚嘅嘢出嚟俾你。冇錯，咁同埋我哋即係如果你話跳拉丁舞或者唔同嘅興趣，呢個就係一個個人選擇啦，可學可唔學。但係分呢都係好多人一生人一次會經歷嘅一個必經階段。咁如果可以點樣選擇呢？例如喺呢一個已經做晒咁周全，一樣環境好靚，而且價錢好實惠嘅，都係留翻啲錢喺之後日後嘅生活啊，或者去 honeymoon 啊，都係更加實際嘅。係啦，咁好啦，咁啊今日去到呢個位啦。哇！我終於等到呢一句啦。咁啊，如果大家咧中意我哋嘅節目咧，就請大家 CLS 啦、comment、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好多謝你，我哋下集再見啦。OK。